我哋呢就去返江西，大陸嘅江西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係第一次搭高鐵，啱啱就出境離港啊！第一次搭高鐵，跟住體驗下即係高鐵嗰個速度與激情。啱啱就搞掂咗嗰啲過關嗰啲嘢，跟住依家就同大家講等車。我哋依家就等到11:20，體驗搭高鐵啦。我坐到咁喎，幾舒服。咁我哋已經啱啱上咗高鐵4個鐘左右時間嘅，咁就到江西嗰邊。依家嘅時間係3:35，差唔多啦。係。到站啦，到站。依家就已經到咗江西啦，再轉4個轆嘅車去鄉村地方，跟住正式體驗農村生活。Later。起身啦，唔該。哦，佢會跟過嚟嘅喎。即係佢認得人。即係就比較暗啲呢度。哇，好多柴喎，應該。係。煮飯。唔係，呢度係啲雞煮嘅地方嚟嘅。嗰度煮飯，因為呢度。啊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，咁喎。個窿咧係有。嚇！你真係食過呢度煮嘅飯嘅？係啊。入邊呢度咧係有水嘅。水？係啊，真係呢啲喎。即係真係自己喺井下邊打啲水上去。哇！我都食啊！哇！係認唔到把聲，即刻走。依家幾多點？咁依家嘅時間係朝頭早嘅7:09，6點起身嘅，校咗個鬧鐘。點解咁早起身呢？因為今日係星期三。星期三呢，喺江西呢度呢，就有個市集，有個市集嘅。每逢星期三，係都啲有個市集。人就會攞啲佢哋自己種完嗰啲嘢出去賣。係啊，附近唔同嘅地方啲人攞啲唔同嘅貨攞出嚟賣。同埋佢哋上午先至會有，係啦，跟住就賣完就冇㗎啦。依家叫老細俾隻黑色雞仔俾我哋先。你要黑色嗰隻啊？係啊。我拿可以嗎？不要的，不要的，不要紧的。带个啊，对对。不要紧的。有隻黑色雞。呢隻啊？係啊，我哋就決定咗買呢隻黑色雞仔啊。我哋要攞翻去養啊！係。2000 years later。我哋正式準備掘筍。新鮮就上去。哦，掘咗出嚟啦！呢度已經生咗嚿出嚟啦。刮呀，就那樣刮，小心啊，就那樣刮，對。大力一點，要刮深一些，那個泥。可以同人講，我是耕田的。愛是港生。俺是耕田的。
去山上邊，邊個掘咗呢個陷阱出嚟咧？好似係我啊！我哋繼續行，我哋揾啦。哇！你見唔見到嗰度有一粒啊？邊度啊？係喎，嗰個好高喎。Ina 咧嘅身形又 fit 過我好多啦，我太大份，跟住見到嗰度有個筍係生晒出嚟嘅，所以就決定咗落去掘啦。Nice，嚟啊！傳遞聖火，勁大碌啊！喺香港買唔到嘅。超級大個。嗱，我1.76米啦，差唔多。半個人咁高。Normal size，埋晒。 2 hours later. 一隻太孤單，拎多10隻雞仔陪呢一隻雞仔。The next day. 我哋去邊啊？哇！我都唔知。睇嚟你阿媽係去偷嘢嘅。做坐花茶。連綠色嗰啲拎埋啊！就對，一波全部賣下來。哦。就係呢個，香港賣得好貴哦。嚇，有得賣㗎？係啊，有得賣啊，香中苗咯。醫師植物學家人。我哋又俾人呃咗過嚟摘嘢啦。係啊，做免費童工。你剝緊嘢㗎，兩條黐埋一齊。你對於啱先喺度偷人哋啲唔知嗰啲苗嗰啲樹苗有咩感受啊？唔接受睇我，唔係不要拍，不要拍。你而家去邊啊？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去摘嗰啲野菜。呢啲係嘛？你問下咪？係啊。落雨啊！落雨啊！收穫咯。你阿媽啲收穫嚟嘅，講大話嚟。你要走啦？今日最後一日。哇！佢係咁咬我啊！痛唔痛啊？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like 我哋嘅片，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嚟緊我哋會不定時上傳我哋嘅片上嚟㗎。拜拜。